好多謝大家收睇康英嘅癌症小課堂，我係梁福榮醫生。今日咧我要同大家講講係我一定要戒煙。原來咧，如果個病人佢只係做一樣嘢，係可以減低呢個生癌嘅機會咧，我發覺抽煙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因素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好多嘅癌症咧都係同抽煙咧有關嘅，例如啦口腔癌啦、喉癌啦、舌癌啦、肝癌啦、胰腺癌啦、肺癌、腎癌、膀胱癌、子宮癌、血癌，真係可以講話多到數唔晒。所以如果你只係做一樣嘢，我會講你係抽煙嘅，盡快停止抽煙。我喺我嘅工作裏邊咧，我見到一啲咁嘅病人，佢又抽煙啦，又飲酒啦，又唔做運動，身體咧就超重。咁咧佢就走嚟睇醫生話：醫生，唔該你同我做個全面嘅檢查，乜都查晒佢。嗱，呢啲咁嘅病人咧，一方面佢又怕自己身體出現問題，另一方面咧又成日將自己擺喺啲危險嘅因素裏邊。譬如抽煙啊、飲酒啊，同埋體重超重呢啲，佢覺得我每年嚟睇醫生做個身體檢查，我就做咗我做病人該做嘅嘢啦。OK， 我就負咗責任啦。佢就話：醫生，我靠晒你啊，我身體健康靠晒你啦。嗱，其實呢個一個好錯誤嘅一個觀念嚟嘅。記住，你嘅身體係靠你自己，唔係靠醫生。病人最好嘅辦法係唔生病，預防生病係靠自己。當個病人生咗病嘅時候，先係靠醫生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好多時醫生唔係咁可靠。點解啊？因為好多病我哋係醫唔到嘅，所以千祈唔好淨係靠醫生。預防生病靠自己。生咗病先係靠醫生嗱，所以唔好擺自己喺一個危險嘅可能生癌嘅一個咁嘅情況裏邊嗱。我見到有啲人咧，佢就話：千祈唔好戒煙啊，因為戒咗煙咧，你仲死得快。咁我真係我見到有啲嘅病人抽咗好多年煙，咁咧佢一停止抽煙，後來咧冇幾耐死埋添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原來咧係平時要去戒煙，肯唔肯戒啊？唔肯戒啊！抽多咁多年啊，仲戒咩啊？到咩時候？到身體出問題，我哋查咗出嚟，咦？喂，你有問題喎，可能你生肺癌，咁佢就先至去戒。嗰陣時戒有冇用啊？已經冇用。所以呢啲叫做唔死唔戒，唔係戒煙會死人，而係去到好後期嘅，佢先至想繼續生存落去。然後嗰陣時先至的起心肝去戒，所以千祈唔好去到嗰個境況裏邊，你先至去決定去戒煙。肺癌咧係咁多種癌裏邊嘅第一號殺手，8成半嘅肺癌病人咧可以係同抽煙直接有關。所以如果你停止抽煙咧，起碼咧你8成半嘅機會減少咗生肺癌。OK， 即係好大部分個風險咧已經可以減低。通常咧嗰啲病人走嚟叫我哋成日check 啊，到你又抽煙，到我哋 check 到出嚟你係有肺癌咧，一般嚟講已經去到中期或者甚至乎晚期，所以咧根本係可以選擇嘅治療已經唔係好多，咁所以千祈唔好去到嗰個情況，你然後先至去後悔。所以最有效去減低肺癌嘅風險辦法就係停止抽煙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唔見咗手機？平時你有手機嘅時候隨便亂放，到有一日你發覺唔見咗手機，死啦，唔知放咗喺邊，係咪遺失咗呢？好想揾翻嚟。我發覺好多嘅病人有好嘅身體嘅時候，佢一樣係唔珍惜自己好好嘅身體，去肆意去做一啲傷害自己身體嘅事情。到身體
係開始出問題嘅時候，跟住就會後悔。手機你唔見咗，嘥500蚊、1000蚊可以買返，但係你冇咗好嘅身體嘅時候，你冇得去再得返好嘅身體，你會好後悔。我實在見到好多嘅人，當佢身體出問題嘅時候，去後悔自己以前冇好好嘅保護自己嘅身體。所以當你還擁有好身體嘅時候，記住好好去珍惜佢。作為一個男人，中國人嘅男人，我覺得係我哋有個責任去保護我哋嘅家人啦，保護我哋嘅細路仔啦，保護我哋嘅太太。但係有冇諗過，當你身體出問題，你連自己嘅身體你都冇法子去保護，你連自己嘅身體你都唔可以去照顧，你就如何去照顧你嘅家人，照顧你嘅家庭呢？所以做一個負責任嘅爸爸，做一個負責任嘅丈夫，你先要學習點樣去保護自己身體，唔好生病，你先至有呢個能力去照顧你嘅家人同太太。所以盼望大家仍然係抽緊煙嘅朋友，好好去諗諗我頭先講嘅一番嘅說話。當你還擁有好嘅身體嘅時候，要好好珍惜佢。OK， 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癌症小課堂。盼望大家有個好嘅身體，有好快樂嘅生活，唔會生病。我今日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康恩關懷中心為癌症病人提供免費嘅支援同埋服務，如有需要，請致電0412384838。